嗱，呢個係你遇到毒嘅時候，個身體係咪會咁做啊？係咧。我問你另一個問題：世界上有邊種被西醫稱為嘅病係冇呢啲特徵嘅？冇任何一個或者兩個呢啲特徵，個個都有。其實西醫稱為嘅病，全部都係我哋身體排毒嘅跡象。OK， 有啲暈啦，有啲咳啦，係咪？有啲流鼻涕啦，有啲攰啦。係咪？其實嗰個係你嘅身體想將一啲毒素排出嚟嘅跡象嚟嘅啫嘛。不過咧，如果你制止佢，中醫就會使到咧，基本上你完成呢個排毒過程。但係西醫咧就會將佢壓翻入去，因為佢唔知喺上次因為邊個實驗或者邊個情況底下，雙盲嘅情況底下，發現食親呢種藥嘅人咧，就以後都唔會有感冒嘅。咁於是乎你咪食咯。係咪特效藥嚟㗎？係咪？不過節目冇話俾你聽，嗰啲人食咗特效藥之後3年之後變成乜嘢嚟嘅咯？係咪？但係總之食嘅時候係得㗎，係咪？但係其實嗰種嘅藥只不過係另一種嘅機制，打沉咗我哋嘅身體裏邊嘅後備能源，而導致佢咧冇辦法啦，佢要落雨收柴，佢唔能夠再排毒啦，明唔明啊？嗱，所以原來咧，而家你明白啦，原來就係我哋而家講緊嘅呢一個嘅世界上所有嘅病啊！根本係一個排毒嘅現象，係你嘅身體想保存佢嘅健康嘅一個現象。但係亦係因為我哋唔俾佢咁樣做，我哋嘅身體從此咧，現代人咧係永遠冇咗健康呢樣嘢。因為我哋將呢個毒素使我哋健康嘅排毒功用咧，我哋將佢拱翻入去。另一個線索，我哋要理解呢個千古之謎，點解全世界都會同一時間係患感冒嘅咧？第二樣嘢，我哋要知道細菌係咩先。OK， 細菌係咩嚟嘅咧？其實細菌係地球上嘅清道夫嚟嘅。簡單一句，細菌係食垃圾嘅。嗱，記住，好可惜，西醫呢個百年都唔知呢樣嘢。記住，細菌只係食一樣嘢，細菌只係食垃圾嘅啫。你嘅身體冇垃圾，唔會有細菌。你會睇到呢個地球上一啲嘅動物一死嘅話咧，或者一啲嘅植物一死嘅話咧，細菌都好快出現，食咗佢，然後將佢排泄。消化同化佢，將佢變成有用嘅嘢 ，recycle 係咪？其實你知唔知喺人類歷史當中根本冇任何一個實驗證明咧，我哋講嘅禽流感啊、沙士啊係會攻擊健康嘅細胞㗎？冇嘅。點解？邊個想知啊？因為全世界所有病菌都係用腐爛嘅嘢培養出嚟嘅。好似舉個簡單例子，前排禽流感呢啲嘅疫苗啊，好多呢一啲係用爛嘅雞蛋培養出嚟嘅。我再講一次，係腐爛嘅雞蛋先培養出嚟。你擺隻新鮮雞蛋禽流感落去都死㗎。世界上所有細菌淨係會食腐爛嘅嘢，同埋食死嘅嘢嘅啫。佢哋係清道夫嚟㗎嘛？你知唔知道啊？其實我哋每個人一出世，個個人都有某個程度嘅傷風菌嘅，每一個人都有某個程度嘅任何一類菌嘅。但係你多咗某一類垃圾之後咧，嗰種菌就會生養眾多啫嘛，明唔明啊？譬如舉個簡單例子，如果你見一啲嘅城市，佢擺咗好多堆垃圾喺度，有你譬如香港以前嘅街市啦，係咪？我數嗰陣時講翻一個古仔話俾我聽，佢成日用 laser point 帶玩下邊嗰啲好似2公升咁大嘅老鼠噶嘛，咁就揾啲 laser point 喺指等老鼠追住粒光點走嚟走去咁樣。就喺啲街市，如果好多垃圾嘅話咧，就會點樣啊？就會有好多老鼠。啲垃圾唔清理，啲老鼠有好多嘢食，就喺嗰度做竇，生養眾多，係咪？但係你會唔會話：哇！你睇下啲老鼠帶咗幾多垃圾嚟？唔係啊，啲垃圾係人擺落去嘅喎。你知唔知道最典型一個典範就係？喺曾經有一段時間，歐洲死咗1/3人嘅黑死病，即係有個紀錄記載係死咗1/3人，係點嚟嘅？邊個想知啊？嗱，我講個正式嘅故事同埋後尾消滅嘅情況，咁你理解究竟係因為乜嘢導致？喺當時歐洲咧開始發展啊，佢哋開始發展工業啊，好多由農業社會慢慢變成商業工業社會。於是乎咧，佢哋就點樣咧？就好多個村民咧就移咗入去城市，但係移咗入城市嘅時候咧，特別多咗咁多人咧，變咗佢哋嘅好多嘅大小二便啊、垃圾啊，政府就冇特別揾人去清理喎，因為當時冇咁多廁所啊、掹水就搞掂啦，係咪？咁啊揾冇咁多人清理，於是乎垃圾堆到喺個城市外面多得好緊要啊！
多到直情係大過個城市咁滯喺外邊，成個歐洲都係咁樣喎。而結果咧就開始啲老鼠咧成行成市啦。因為點解啊？因為有嘢食，因為佢係地球上嘅咩啊？清道夫嚟噶嘛，老鼠都係佢好多嘢食，於是乎喺度生養眾多啊，出咗好多老鼠。但係個問題其實有老鼠都冇事，但係嬲尾咧啲老鼠都食唔晒呢啲嘢，而嗰啲嘅污染到嘅階段咧，啲老鼠都死嘅。而結果咧就開始喺每個城市開始出現咧一堆老鼠走咗出街外邊咧，集體死咗，死俾你睇，就企喺街外邊死咗。咁喎，跟住當佢哋死嘅時候咧，就有黑死病啦。啲人就開始死啦，因為清道夫都死啦。你話仲點咧？清道夫都死啦，連老鼠都頂唔住啊！咁跟住啲人咧，就全歐洲一路咧，每個城市有老鼠唔死嘅喎，係有老鼠走出嚟死咧，個城市就開始有黑死病啦。一個城市一個城市死，咁跟住就講啊，黑死病因為老鼠導出嚟嘅咁樣。咁於是個個殺老鼠，但係黑死病有冇停咧？冇停，因為啲垃圾仲喺度。直至洛查丹馬斯啊，即係其中一個你知道，即係成日講預言嗰個啦，係咪？你記住綠茶得㗎，綠茶丹馬斯係咪？點譯都得㗎啦，其實係英文嚟嘅啫。咁啊綠茶丹馬斯啊咁樣啦。咁啊佢同埋一紮醫生咧就講話唔係老鼠啊，佢話你快啲將所有垃圾燒晒，將所有屍體燒晒咧，黑死病就會停止啦。佢咁講，個個咁做，黑死病就消失。係咪因為老鼠咧？係咪因為老鼠導致黑死病？即係等於係咪細菌導致我哋傷風咧？其實啲細菌點解會生養眾多？呢個先至係個病因啊嘛。細菌會導致嗰樣嘢惡化，不過個主因係咩咧 ？OK， 所以原來當我哋身體裏邊有某一種毒素、某一種嘅細菌就多，因為我哋一出世由媽媽體內已經俾咗我哋各樣嘅細菌、各樣嘅清道夫，係基本上咧喺我哋消化唔切嘅時候咧，佢會幫我哋清潔身體裏邊咧任何一種難以想像、想都想唔到嘅呢啲嘅垃圾，無論嗰樣係重金屬啊、脂肪酸啊，或者係任何雜不楞呢啲嘅嘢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足夠兇手出現啦，我哋而家可以講下呢個千古之謎，誰是兇手啦？點解每一年裏邊1月1號咧，全美國會有43% 嘅美國人患感冒咧？咁我哋嘗試去睇下呢3樣嘢。第一情緒，第二係咩啊？健康嘅情緒，健康嘅咩啊？生活作息同埋健康嘅飲食。OK， 其實我嗰陣時去讀書啦，咁我知道咧，其實每一年當天氣開始轉變凍嘅時候咧，喺美國又好，加拿大好咧，佢哋11月尾啊、12月頭嘅時候咧，就開始佢哋一年當中最重要嘅節日，就叫做感恩節嘅嚇。咁而喺呢個天氣變冷嘅時候，呢個感恩節一出現嘅時候咧，哇！即係我嗰陣時都冇諗到，原來加拿大感恩節係仲緊要過新年㗎。哇！直情咧，你即係我就做學生咧，都俾人周圍去請咧去慶祝感恩節㗎。哇！你平時食三文治都好啦，嗰日就食咩啊？火雞，明唔明啊？哇！一去到嘅時候咧，哇！真係幾窮啊！個個都要擺隻火雞喺屋企，嘣咁擺喺度。你知火雞幾大隻㗎啦？明唔明？牛龜咁大隻，要食晒佢喎。你平時三文治又好啊，可樂又好啦，你食香蕉又好，你而家食火雞咁樣係咪？哇！個個去係咁食啊！即係又火雞就唔止喎，一定要有啲薯蓉啊、薯條啊、豬扒啊、牛肉啊。各樣嘅美味嘅食品啊！哇！當你食到封住個肚，哇！揾張梳化椅擺坐嘅時候，蘋果批就嚟啦，明唔明啊？跟住你即係哇！又遞蘋果批食完蘋果批啊咁，跟住同人傾偈嘅時候，糖水要唔要？梗係要啦！今日感恩節啊嘛，咁又嚟食啦！哇！你會睇到即係喺感恩節嗰度咧，即係你基本上咧。完咗感恩節之後，成個禮拜你嘅三文治都係火雞三文治，即係基本上都係噶啦。喺外國啊，嗱你會睇到哇，跟住夜晚大家當然啦睇通宵電視啊，傾下偈啊咁樣打下教啊，哇薯片啊、可樂啊、甜品啊，即係食完蘋果批又食蛋糕啊，係咪？即係一路嚟嘅嚇，你真係來者不拒嘅係咪？因為感恩節啊嘛。係咪？係一個開心嘅日子嚟㗎嘛？嗱，但係問題你睇到感恩節呢種開心咧，其實你嘅情緒係非常之高漲嘅，係咪先啊？係非常之高漲，你個肝火啤啤聲上緊嚟啊！因為邊有人瞓覺㗎？感恩節係咪？冇人瞓覺㗎喎！喺感恩節嘅時候，個個都係去玩到夜晚啊！好啦，另外咧，天氣已經凍啦，係咪？天氣凍，於是乎你個身體淨係保持住你自己嘅內臟唔凍傷嘅，已經用咗好多能源。
然後你食到好似隻豬咁，你用咗幾多能源啊？你知唔知道？但係問題，感恩節需要有大量嘅食物喺裏邊咧，係等待消化。但係感恩節唔係最後一個節期，轉個彎，聖誕節就嚟緊啦，轉個彎啫喎。你真係之前咧，哇！聖誕節你就喺度 shopping 啦，買嘢啦，係咪去 party 啊？咁我哋學生嗰啲啊，哇！個呢度搞，嗰個搞去 party 啊，去食嘢啊，夜晚揸架車出去享安啊，咁邊係瞓覺嘅時間？聖誕節冇人瞓覺嘅，明唔明啊？平安夜就係明唔明啊？捱夜夜嚟噶嘛。咁於是乎咧，夜一夜我哋都走去玩嘅，係咪？哇！你平安夜啦，跟住24啦、25啦、26喺度直落啊，係咪啊？咁跟住嘢食就唔使講啦。